喺鋼之煉金術師嘅故事去到尾聲嗰陣，瓶中小人打開真理之門，面前出現咗一個全白冇五官嘅人形存在。佢唔似人唔似神，但係好似包含晒一切。佢係咁樣講嘅：我係俾你哋叫做世界嘅存在，或者叫宇宙，或者叫神，或者叫真理，或者叫全，或者叫一。然後我就係你。留意下呢個次序，由世界、宇宙呢啲好大好遠嘅概念收窄到全一，最後落到一個最貼身嘅字你。要理解呢句說話咧，就要由另一句貫穿全劇嘅說話講起啦。一即是全，全即是一。喺故事一開始嗰陣，愛德華同埋阿爾馮斯兩兄弟相信嘅只係一條好簡單、好理性嘅規則，想要得到就必須付出相等嘅代價。呢個咧就係煉金術入邊嘅最基本原則，等價交換。兩兄弟咧細細個就失去母親，佢哋喺度以為只要付出同等人體造成嘅化學物質咧，就可以換翻媽媽翻嚟。於是兩兄弟進行咗一場人體煉成，結果換嚟嘅代價係身體嘅殘缺，靈魂被綁喺鎧甲入邊，而且煉成嘅係一隻怪物，而唔係佢哋嘅媽媽。經過呢件事之後咧，兩兄弟先真正體會到世界運行係有佢自己嘅秩序，唔係人可以隨意操控到嘅。喺之後嘅修行入邊，師父留低咗一句說話：一即是全，全即是一。一開始兩人都唔係好參透到呢句說話嘅意思，直到有一次嘅荒島修行，兩個人餓到腳都震，愛德華情急之下捉咗一隻螞蟻嚟食。佢嗰一瞬間突然好似明白咗啲嘢，一隻細到唔起眼嘅螞蟻用自己嘅生命滋養咗兩兄弟。如果冇呢一餐，死嘅可能係佢哋，而佢哋嘅身體又會變成島上其他生物嘅食物。由嗰一刻開始，佢哋終於明白，原來每一條生命都喺同一個循環入邊，互相交織、互相承接，並冇邊一個係真正獨立嘅存在嘅。喺呢度，一即是全，全即是一，開始變得具體咗咯。一可以係一隻螞蟻、一個人、一個細微嘅選擇，全係代表咗成個生態、成個世界、成條生命嘅脈絡。當你喐咗其中一部分，咁成個系統都會跟住震。一係萬物嘅一，亦都係整體嘅一部分。而全就係由無數細微嘅一組成嘅整體，每一條生命之前都編織喺一張巨網之中嘅。人同人、人同自然，甚至生同死之間都係存在住微妙而堅實嘅連結。領悟到呢一點之後，兩兄弟對生命係產生咗前所未有嘅敬畏同埋謙卑。佢哋明白世界運行自有佢自己嘅規則，並唔係付出等價就能夠換翻失去嘅一切。喺東方哲學入邊有一樣嘢都好接近一即是全嘅講法。古人就話天人合一，唔係叫你去修成神仙，而係提醒你人同世界係唔可以拆開嘅。你唔係企喺宇宙外面嘅旁觀者，你本身就係宇宙嘅一部分。你點樣對自己，點樣對身邊嘅人，點樣去使用手上嘅資源，其實一直都係改變緊你所身處嘅全。當你心境平和，屋企嘅氣氛都會跟住唔同。但如果你又攰又餓，怨氣沖天嘅話呢，眼中嘅世界自然會灰暗好多嘅。另一句古語：一花一世界，一葉一如來，亦都表達咗相似嘅意思。一朵花唔係淨係靚，佢背後係季節、雨水、泥土、陽光、時間，全部配合得好，先至有今日你見到嘅顏色。連你今日點解會行呢一條路，又點解會選擇喺呢一刻停落嚟望一望，其實都係由無數嘅因緣交織而成嘅。當你望住呢一朵花，你其實望緊嘅係成個宇宙點樣去排練，先至能夠構成呢一個瞬間。一朵花裝住嘅係成個全。同樣，你一個好細微嘅情緒反應，都係裝住你成個內在世界。老細一句說話可以令你一笑置之，亦都可以令你瞓唔着覺。伴侶回覆遲咗幾個字，你可以當佢係忙緊，又可以觸發你所有我會唔會被嫌棄嘅恐懼。你每一個細微嘅情緒都係你內在嘅全，你意識嘅整體，你過去經歷嘅總和，喺呢一個一呢一件小事上顯現出嚟。東方嘅視覺係由全局去睇個體，你係天地萬物嘅一部分，你點樣生活，點樣對人，其實都喺度影響緊屋企嘅氣氛、身邊嘅關係，甚至社會嘅和諧。你唔係一條孤立嘅線，而係一張網入邊嘅一個節點。西方心理學就係用系統兩個字去講全即是一，佢哋從個體出發去探究你嘅內在係點樣組成今日嘅你，你嘅信念、價值觀、創傷、渴望，層層組合成你而家有嘅模樣。當你改變其中一部分，例如你學識去察覺自己嘅情緒，咁你成個人生都會因此而有所轉變。你改變咗一個一，就能夠改變成個全。
結合咗兩個視角，我哋就有一個更完整嘅圖。你唔使成為英雄都能夠改變世界，只要踏實咁樣活好每一個一，每一個當下，世界就會因為你而有所唔同。同時每一個生命都好似宇宙入邊嘅粒塵埃咁微小啊，但係同時亦都係包含住整個世界嘅縮影。我哋知道自己並唔孤單，因為我哋嘅生命係緊扣住呢個世界其他嘅生命。你嘅存在可能成為我嘅力量，而我嘅經歷亦都可能會豐富你嘅故事。喺煉金術師嘅故事入邊，愛德華一路都以為自己可以用等價交換同宇宙做交易，我俾啲乜你就還翻啲咩俾我。佢覺得自己係企喺世界嘅對面，同命運磋商嗰個人。但係當真理話我係世界，我係宇宙，我係神，我係全，我係一，然後我係你，其實係講緊一個更直接嘅事實。你呢一個睇落去微小嘅一，從來都冇離開過全。你每一個念頭，每一個細微嘅行動，每一次願意去放手，其實都喺度改變緊你嘅人生軌跡，同時係參與住呢個世界點樣被編寫。世界唔係企喺你對面同你去對峙，世界一直都係包含住你。你點樣諗，點樣選擇，點樣去愛，其實都係用緊你呢一個一去活出屬於你嘅全。而你生命中想要嘅答案，你想理解世界係點樣運作，你想追尋乜嘢係真理，呢啲嘅答案一直都寫喺你自己身上，一直藏喺你每一次嘅選擇入面。